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 啊。今集咧會帶你睇咧洪水橋嘅兩房單位。呢個屋苑咧之前都有睇過，帶大家睇臻林呢個屋苑，係一個低密度住宅，有 lift 較新嘅一個洪水橋屋苑。另外咧都同大家匯報一下咧，最近其實洪水橋嘅兩房咧，一般嘅新少少嘅屋苑啊，都要5字頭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哋睇嘅臻林兩房咧，喺咁多個5字頭嘅兩房嚟講咧，都算係性價比幾高嘅。咁如果你揾緊啲兩房單位，今次嘅單位咧500幾尺，有一個幾高嘅樓底，空間咁幾好，咁就不妨睇下啱唔啱你心水。而家就即刻出發啦！呢度咧嘅會所設施咧，雖然講過好多次啊，都講下先。會所唔算太大，但係基本咧都會有健身室啦，同埋個泳池喺呢一度。咁但係泳池就應該好少人有嘅，其實我都覺得。咁然後咧入邊嘅位置咧就會有個小朋友玩嘅公園仔，但係都冇開放㗎啦，嗰度長期維修緊啊。但係你就算開都比較少小朋友去玩嘅，因為呢度咧都呢笪空地咧，我見有時都會有啲小朋友喺度打下羽毛球嘅。另外如果再細啲嘅小朋友咧，就可以喺呢一度。呢一個建築物，咁上邊咧有個小朋友嘅遊樂場，同再上面一層咧就係打一個美式桌球嘅地方。咁下邊仲有個閱讀室，睇下報紙、睇下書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已經入到嚟呢個兩房單位，單位咧入嚟就冇乜玄關位噶啦，因為門口咧就喺呢一度。而呢一個單位兩房，尤其臻林咧，最吸引人嘅地方之一咧，就係佢呢個咁高嘅樓底啦。咁因為咧正常我哋500幾尺嘅兩房咧，已經係好大間噶啦。咁而呢一間咧更加臻林，佢嘅樓底係特別高咧，咁變咗個空間感就再更加大。而呢一個單位除咗樓底係一個優勢之外咧，出邊嘅景觀都係一個好舒服嘅位。不過我哋陣間先睇，我哋而家咧已經見到單位裏邊嘅客飯廳。咁客飯廳擺位一般就好似而家咁樣啦，餐台然後梳化、電視機，中間呢啲咧擺翻一啲鞋櫃或者餐邊櫃。因為咧雖然佢冇玄關，但係變相咧鞋櫃嘅位置都要諗個位擺嘅。咁而家我哋見到個闊度咧，大概係9尺鬆啲。呢一個空間如果2至3人嘅家庭咧，係絕對夠擺嘅。尤其咧細房咧，佢個收納量都幾多嘅。咁而我哋而家咧就繼續睇單位呢一個飯廳啊，呢個客廳嘅位啦，好似而家咁樣擺個家私，咁就梳化、電視機，仲有你喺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出嚟單位度睇下個景觀先。露台咧雖然就唔係而家新嘅3合1露台，不過咧就叫做可以晾衫啦，或者種少少嘢喺度都得。咁單位出到嚟咧，我哋而家係1樓嘅單位，咁望咧臻林嘅景觀係內園景啦。我哋坐向咧其實會係向東嘅，正東嘅方向咧大概喺我哋呢個1點鐘方向左右。咁而呢一度咧，我哋望出去係好靜。比起2樓或者3樓唔同咧，我哋嘅景觀會係綠化嘅樹景會比較多啲。咁如果有時你哋啦，可能介意太高喎啲樹，咁啊可以即係同管理處去傾下，有啲修剪。咁因為呢啲咧都屬於屋苑嘅範圍裏邊嘅。咁當然點樣修剪就大家要夾啦，我又唔可以話揸主意嘅。咁而我哋繼續睇翻單位啦，入唔到去先。而家阻住咗我，咁然後咧，我哋繼續睇，我哋會睇一個廚房。廚房嘅位置咧，佢係一個 L 型嘅備餐區，咁佢會有一隻窗嘅。呢度咧仲有個工作平台，會喺洗手間嗰邊。咁入門口入去嘅位置咧，呢度大概2尺半嘅闊度啦。咁而個深度咧，大概都我見都會去到6尺左右嘅。咁而擺位上基本上就係而家使用中嘅空間嘅模樣啦。咁我諗都用得好企理、好乾淨，幾乎咧油漬都我清理得好好，尤其呢啲位置，咁就入嚟絕對即刻用得翻㗎啦。然後而家咧，我哋就嚟睇下單位裏邊嘅細房。
細房咧可以參照到佢嘅家私擺位遇到個空間㗎啦，擺咗個衣櫃啦，另外咧仲有一張雙人床，咁然後咧活動空間唔算得返好多，但係如果呢一度你個家私個床係擺埋上窗台嘅話咧，活動空間會多咗好多嘅。咁如果冇擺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利用埋個窗台再加一啲收納嘅空間，咁呢度咧其實會有一隻大窗嘅，咁尤其向東，如果朝頭早咧小朋友，如果呢個小朋友房啊，朝頭早咧陽光就喺嗰度入嚟，咁就小朋友咧就夠鐘起身返學啦。咁而呢個位置曬下個床啊，曬下啲被都幾好。然之後咧細房行前少少嘅對面咧就係洗手間。洗手間嘅活動空間咧都幾滿意嘅，比起一般咧會大，因為佢咧有一個門口位出邊咧就係呢一個工作平台。工作平台最主要咧放下一啲唔係太常用，亦都唔想擺喺單位入邊嘅嘢啦，好似而家咁一啲地拖掃把或者係啲梯咧就擺喺呢個位置。而打開咗呢度之後咧，同單位裏邊露台咧做到個空氣流通嘅，咁變相咧成間屋就會涼爽啲。因為我哋呢一度咧唔係一個天井嚟嘅，佢會有啲山風喺呢個位度入嚟嘅。咁然後咧我哋望下單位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嘅位置咧，佢就係浴缸啦。咁窗就係啱啱我哋露台呢個位置啦。然後我哋再嚟睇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嘅空間都幾大嘅。佢而家咧擺咗雙人床，但係已經冇利用窗台做噶啦。咁你都可以遇到咧個活動空間係咁勁嘅。擺咗個大衣櫃之後咧，仲有一張細細地嘅梳妝台，咁然之後都仲有啲活動空間。如果你哋係訂做家私做地台啦，或者係做一啲床嘅窗台床啦，咁樣就再多啲嘅空間。咁同埋呢度都係嗰句，個樓底高度優勢喺呢度真係展示得好好。咁啊陣位基本嘅會有，咁就唔算太多，都係好少量，一定要有嘅陣嚟嘅。呢個咧，我想帶你哋望下窗。如果主人房嘅景觀咧，大概啦就會係咁樣嘅。咁而家我上嚟嘅時間咧，就係1:18，咁就啱啱好就係呢啲嘅感覺啦。將臨咧第一個最主要嘅優點係我覺得嘅啦，就係佢個交通距離啦。呢度就係屋苑門口，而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出邊就係輕鐵站啦、巴士站啦，同埋餐廳啊、惠康嘅地方啦。而家咧單位嘅叫價咧就係560萬啦，咁而交緊個管理費咧大概係3個8左右。咁呢個業主咧，其實你見到住得好企理，同埋將臨咧比起其他嘅屋苑咧，其實個價錢開始都好接近㗎啦。咁以前咧相差得大啲嘅話咧，就可能考慮將臨嘅兩房嘅話就會未必咁容易考慮。但係而家洪水橋其他屋苑嘅兩房咧，稍為新少少嘅都要5字頭㗎啦。咁變咗咧，而家560嘅將臨520幾尺嘅兩房咧，就會開始容易啲考慮。同埋將臨呢個屋苑咧個環境都舒服，加上樓齡咧又唔太舊。咁今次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就分享下你覺得呢個單位點樣？我哋下段影片再見，記住俾 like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